一定是整花的啦。所以呢，我今天身边的这个 partner 呢就会是我的银钮啦。而我今天呢是揀了红波波的银钮的。还有呢，为什么我会揀银钮呢？最主要原因是因为在近年来讲呢，我看到呢很多网上面看到呢，就是你都会拿个炮谷桶。当然我今天呢个呢是罐头不细啦。但是呢，我看人家呢网上面呢用那些炮谷桶，哇，插到好大棵的。所以我觉得同一个技巧入面呢，其实可以呢用在这个罐头入面的。而我觉得因为响应返我哋香港地方不会好大，我哋取其意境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我就攞呢一个咁嘅罐头咁样去插一个咁样嘅效果俾你哋睇。咁你哋鍾意做几大呢就自己去衡量啦。咁但係正常嚟讲呢，嗰个效果呢都会係一样嘅。咁所以就等我而家开始呢去整起下俾你哋睇下啦。咁呢我都讲过好多次㗎啦。咁呢其实我哋今日整呢一个嘅花筒呢係好需要一嚿花泥嘅。咁呢一个我係用呢一个 Oasis 嘅花泥啦。咁呢我都唔特别多讲啦，因为我都讲过好多次点样去批花泥。咁但係着重嘅係今日我係需要花泥搭上顶嘅，即係要高花泥嘅，唔係平花泥嘅。咁所以呢我就会将呢一个花泥呢度一度。就是在这个罐的上面，即是这个花泥呢是要凸起的，所以就是这样了。我呢会首先这样啦，跟着度一度它就凸了个形出来了。非常粗鲁的女子凸了个这样的形啦。跟着之后呢，其实呢其实这个步骤是不应该拿戒刀，不过我是非常懒惰，所以我是照样用戒刀的。搞定。那就大概可以 cut 了一个这样的形状的花泥。刚才呢我们就将这个花泥 cut 成这样的形状。现在呢方形是不能够做的嘛，所以呢就将这几个圆形的角批了去。咁喺呢一个时候咧，通常我都会超级粗鲁咁样，真系嘅，搞掂，咁就搞掂咗啦，成个花泥。因为咧，我点解我会咁做咧？讲一讲个原因啦。最主要原因咧，系因为咧，其实咧，如果你唔系夹硬逼落去嘅时候咧，其实个花泥系会有啲啲。罅位啊，其实有罅位咧，就即代表佢松，佢松嘅话咧，一插花嘅时候咧，你就会走位。咁所以咧，我夹硬逼佢落去咧，其实系啱嘅，因为我夹硬逼佢落去咧，佢啲位置一定系食到实晒咯。咁所以你点样插花，佢都唔会移位，就系咁解啦。插花咧，我哋通常咧都要批翻啲角出嚟啦，佢咁样嘅形状之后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开始插我哋嘅银钮啦。之前咧教你哋插花嘅时候咧，我成日都会嗌你哋度翻啊，咁样度下啦，咁样度下几多盆。好啦，今日我觉得呢个唔使，咁所以咧就将呢一啲银钮多咗几啲出嚟。呢啲咧我觉得唔使抌，稍后咧我哋之后咧系可以再用佢嘅。咁你大概度到我阵间咧，因为第一支我想高少少，咁所以咧我就会插得好深噶啦呢一支。咁我會一個三角形，呈現一個三角形咁樣去篤篤三個窿先，咁樣。咁所以而家第一支咧，輕輕斜插，咁樣。咁第二支咧，我覺得可以揾一支奀少少嘅出嚟啦，唔使又係咁肥美嘅。咁但係呢一支咧，我覺得要揀支再矮佢少少。要矮佢少少咧，就是因为咧，如果你枝枝都插到咁高啊，咁一样嘅话咧，咁你咧就冇乜层次咯。咁呢支又系插深少少，第二支。咁咧就插埋第三支啦。哎呀，好多信息添！哎呀，好多信息添。嗱，咁呢个就第三支啦。你看到现在三支都有齐晒了，所以一阵间我们就沿着这三支的形态一路向下这样插下就可以了。这一支呢，第四支又矮一点，这支也这么高。
你可以看到呢，现在插了大概一半啦，咁你可以见到咧，我哋一阵间咧就会越嚟越矮噶啦，嗰一支。最好咧拣银柳嘅时候咧，就最好拣啲奀啲噶啦，唔好拣啲太粗大嗰啲，如果唔系咧，你一阵间咧好难插噶。之后咧，我就一路看啦看啦，高高矮矮咁样插落去，系呈现一个放射式嘅一个插法。咁同埋咧，去到最尾呢一度啦，最尾呢一度咧，我系用咗最短最短最短噶啦，即系话咧，佢净系可以用三粒啦至两粒嘅银柳咧放落去嘅啫。咁但系你见到我而家虽然好似都九成完成，咁但系咧有啲嘢问题啦，咁大个花蕾。一定要遮噶嘛？你咧将一个银柳呢一个咁短得翻三粒到啦嘅呢度咧，就插落去呢个花蕾嘅中间。咁你咁样咧插密咗佢嘅话咧，一阵间咧就唔使惊佢会露出嚟咯。我觉得好开心啊，个感觉睇落。咁所以咧，为咗更加开心，嘿，睇下。我觉得好靓咯！我今年入嘅呢一个嘅一个装饰品，咁我咧而家礼手我就怼落去啦。哎呀，打动咗，我觉得仲要加多少少。或者可以黐啲徽章仔，咁但系我咁现成嘅梗系。这个丝带啦，那我们现在都完成了我们这个银柳的炮谷桶了，虽然它小小就不同我们网上看哇一个炮谷那么大那些，但是呢我觉得小小都挺好的，不用压位嘛，同埋好容易做嘅啫，只要你定好三个位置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你哋有咩问题咧，欢迎你哋都随时问我啦。又或者你哋中意嘅话咧，去 share 下我段片俾你哋朋友啦。因为新年就快到啦，有啲咩问题随时揾我。下次见啦。啊，唔系啊，系一阵又俾人闹。就系咧，如果你哋咧中意我呢段片咧，记得 share 啦，揿下我钟仔，同埋留下 comment 俾我，同埋唔记得咗啦，算啦。又被人闹了，下次见，拜拜。